大家好，咁我哋依家咧正話抹熱炭，咁到依家咧我哋如何去 set 一個壇城一啲嘅叫執呢個護摩壇城嘅物品咧？咁首先呢個就分開開啦，呢個呢個叫牌花嘅，呢個亦都係做火供護摩嗰啲供品，呢個咧就係壇上面嘅嗰個4個杯。咁地方嘅問題，我哋首先將呢個拎開咗佢先，因為冇咁多地方咁唯有咧，我哋依家呢個咧就係裝水，一個咧係裝米，一個係裝五穀。咁米我哋咧呢個叫上供米，上供米咧係未供過嘅供完法收翻落嚟嗰啲叫下供米就或者可以結緣俾大家去食或者係餵雀仔都可以嘅餵魚都得，甚至乎咁。然之後我哋呢度咧有冇7分度咧？咁跟住咧，另外我哋嘅五穀啦。五穀咧喺火供裏面咧我哋有飯食啦，呢個叫五穀啦。咁同樣我哋呢度咧亦都係得翻落嚟。咁當然啦，我哋做嘢咧好手尾啲咧，我哋咧封翻實佢，同埋咧將啲空氣擠翻出嚟。點解甚至乎我哋咧食物都好啦，我哋家居將啲空氣撳翻晒出嚟咧，你保存嘅食物都冇咁容易變。好，跟住我哋咧就首先將呢個拎佢出去先。咁當然咧，正常咧我就係左右兩邊，因為依家咧就擺咗啲法器喺呢一度，所以我焗住要喺呢一個位度落呢幾個杯。正常我講緊正常喺旁邊落，我做翻啲正常啲嘅嘢俾大家。咁呢個咧，杯我哋咁樣擺，就千祈唔好係叉晒啲手指落去啦。我哋盡量拎個杯邊，咁擺嘅時間，好彩呢度呢個壇城要有一格格啦。咁我哋就喺呢度，咁擺翻好。少少啲字，咁呢邊咧同樣我哋所有嘢順時針方向行，喺壇線下低落，抹咗一橫橫喺啲台，明唔明白？睇到嘅，一落嚟就睇到，嗰邊就好靚，呢邊即係要注意咯。咁呢個咧同樣咧，我哋擺翻呢個。呢度呢3支雀，咁中間呢一粒咧就好似粒花生咁樣嘅，咁我哋呢個咧就擺中間。當3支平排嘅時間，如果我哋準備做火供嘅時間咧，當開爐嘅時間，呢個咧就咁樣擺，咁變咗呢一支類似花生呢一粒嘅雀咧，就擺左手邊。好，跟住然之後我哋咧就再執埋前面嗰個供品。咁同樣咧，我哋呢啲咧就好似有啲石頭咁樣咯，呢度呢個叫洋葱。我哋擺喺呢度。當然到你哋學嘅時間咧，有張貓紙嘅。咁嗰張貓紙咧就會放咗喺呢個位。咁
咁咧，你哋可以跟住佢咧，都可以學到嘅。係啦。好，咁我哋咧盡量就唔好俾隻手去掂佢啦。咁我哋揾個杯咯噃，每一座就要有15粒。同樣個份量，我已經係畫咗有啲界線喺度嘅，咁即係為止係一座嘅份量。呢個本尊塗香，同樣啦，畫咗有啲界線喺度。咁戒指同埋加條紋咧，咁我哋都喺度。同樣亦都係有條界線喺呢度。咁呢個咧，我哋係做花嘅。呢啲就係手尾啦。做每一樣嘢，我哋要跟好咗個手尾先。咁呢個咧，我哋可以就盡量又係唔好掂到。到呢度夠啦，就唔好再深入啦。如果當我哋真正要用嘅時間咧，我哋就就可以用得㗎啦。好，跟住依家咧，我哋就拎出嚟。咁跟住之後，我哋就排花。好，跟住然之後，我哋呢個咧叫6共嘅排花，亦都叫一面灰。咁無論你收火供又好，或者開始收本尊法，或者係收4道加行，我哋都係要用呢一個法器。正確要學4道加行先有得去睇呢一套神，或者係先可以去做呢一個嘅次第。咁因應依家俾大家一個方便結緣，同埋可以去增添一啲法器同埋係或者係俾大家可以有咁樣嘅供佛嘅方式㗎。咁我哋依家咧俾大家去試下做。咁首先咧，我哋譬如已經係洗好咗啦，咁就喺呢度開埋佢。咁同埋我哋要注意啲水嘅高度。咁呢度咧有條界線，咁千祈唔好再高過呢條界線。若果唔係咧，你越整越高，越整越高咧，就成套杯咧就會變晒色，同埋啲水咧個水位就食咗落去。其實已經係呢個係maximum 嘅一個高度嚟㗎啦。咁我哋因應聽日我哋都係做息災嘅，咁我哋係選用白色嘅花朵。
我哋當用花朵嘅時間咧，就首先睇下佢會唔會有崩啦，或者係譬如有啲係崩開咗啊、岔開咗，我哋就唔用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咁樣，係啦，順序。因為大家咧可能依家係未接觸過，咁咧。